Hello，大家好，又係時候同大家分享下河馬嘅蠢事啦。最近呢，有啲黑粉寶寶喺佢直播度留言，就叫阿河馬做糖寶寶。咁啊，河馬咧仲霎下霎下，唔知人哋講咩，以為係人哋讚佢嘅說話嚟喎。糖寶寶啊嘛吓，糖咪即係好甜咯，即係話佢好可愛咁嘅意思啊，係嘛？咁啊錯晒啦。後來慢慢 feel 到咧，其實人哋係踩緊佢，嗰啲係黑粉嚟噶嘛。咁佢就開始咧意會到啦，哦，糖啊，因為最近啲人講話佢有糖尿病啊嘛，咁嗰個糖寶寶咪即係講佢有糖尿病咯吓。咁佢就話哎呀唔好咁講啦，係嘛？嗱，其實都係 get 錯咗，因為人哋講嗰個糖又唔係嗰個糖啊嘛。嗱，人哋講嗰個糖咧係唐朝嗰個糖啊，河馬就以為係講緊咧糖分嗰個糖，咁佢就諗到糖尿病啦。其實唔係，人哋咧想話佢個樣啊低低地，好似啲有唐氏綜合症嘅人，即係嗰啲咧智商好低嗰啲人咧嚇，即係智商唔正常嗰隻啦嚇。嗱，不過我咧都唔係好認同呢一個名啊，因為咧唐氏綜合症就即係智商低啫，低極都有個譜啊，有個數啊，係嘛？但係阿河馬就係智商零啊嘛。